大家挑戰下啪啪啪嘅故事啦。今集同大家挑戰下啪啪啪嘅故事啦，就係講緊咧大家拍手啦。根據咧呢個世界紀錄大全咧，最屈機嘅拍手人咧係1分鐘裏面有1140下，即係平均咧係每秒有19下啊！啪啪啪啪之鬼嘅真係。咁到咧我咧可以跑幾多下咧？即刻開片。呢個持久力訓練。喂，咁耐嘅咩？哇，好攰！救命！要咩啊？要咩啊？要咩啊？好嗱，咁我咧就拍咗310幾下左右啦。咁其實咧，我哋拍手咧都對我哋人咧係有非常之大嘅好處㗎。嗱，就好似腳底按摩一樣啦。其實我哋拍手嘅時候咧，都會刺激到我哋手上面咧嘅一啲唔同嘅穴位啊。咁啊，根據即係中醫所說啦，大概咧就係有30-50個左右嘅穴位啦。咁其實咧喺透過拍手嘅地方咧，你就可以容易刺激到一啲咧你好難掂到嘅地方。而上面當然有一啲嘅神經末梢啦，有啲神經線喺度啦。咁只要你去做呢啲動作嘅話咧，即係俗稱啊啪啪啪嘅話咧，其實係某程度上會刺激到佢哋，而促進咗咧你身體嘅血液循環㗎。咁所以 that's why 咧，久唔久大家咧都可以試下拍手喎，雖然好似維園阿伯啦，but still 係對你健康咧係幾好嘅。大家記得 CLS 啊！如果有其他挑戰想玩嘅話咧，歡迎喺下面咧話俾朋友聽，等我哋一齊挑戰。我哋下集再會，拜。